我啦你。呢度都未到。嚇，係帶佢行喎，我帶佢睇一個。我帶佢過先。佢俾錢租啦，就有得揸㗎啦。你真係行埋先。即係，我係下一輪。咁多人嚟睇球今日都算少人啊，未夠多人啊。多人多到成日行都行唔到啊！咪仔夜晚。有拍低我，拍到我。咚。你呢間喺入邊睇啦，食嘢啊，撳完嘢攞個單仔喺上邊食麵，睇到先。睇下係開係咩？我哋嚟食拉麵 order 咗啦，呢個我唔知咩嚟嘅。好似銀魚仔。係，呢個係紫菜。紫菜。呢個應該係辣椒入口面。跟住呢度咧，我唔知有乜，但係咁得意喎啲。睇下咩？好得意喎！咖喱辣椒醬料，呢個係應該係咖喱，呢個應該係麵豉 miso， 呢個應該係 ginger。apron, do you want to put on your apron? It's a baby bit. Nice on you. 啲衫啊。Oh, it's cool. 呢個係假嘅。唐家薯。呢個係 fried chicken 唐家薯。呢個阿仔嘅。呢個係 special 嘅。roast pork 啊，應該係。睇落幾特別。要加咩啊？喂。唔知食咗先加。好啦，你食啊。特別。嗰啲女仔咪等啦，食阿仔假假地嘅。阿仔好唔好食？阿仔。佢個黑油啊。佢好濃嘅黑油。好濃嘅黑油，不過佢越濃得嚟咧，佢擠一個芝麻 to balance it out。You like it? Yes, it's very nice。好似清，但係我未飲，個水就個湯咁清啦。你好清喎，真係好清。點啊？你飲下我呢個飲下。好味。好味啊！雖然係清水，但係好味。飲下呢個係咩味？好有啲咖喱味咁嘅。味道如何啊？我中意你嗰個濃啲。啊，呢個濃味，我睇到呢個幾濃味。呢個清大有味。唔杯啊 ，Sky。嗱，喺呢個專隊度，今日票已經賣晒啦。呢個 Sky 係睇咩啊？我哋今日要。一行出去睇晒出邊，佢係 open deck 嘅，有啲 glass panel 咁樣嘅咯。哦。呢度係幾多樓啊？23樓啊？14啫。14樓，跟住再嚟睇下，去下低。我要睇。喺邊度啊？你喺嗰個巴士停嗰度。行前啲行先。睇下人哋Shibuya Crossing， 我要take個 photo。係。Thank you。
上到嚟喺落咗 room 擺低嘢先，嚟咧就要擠低個 belong 嘅擺低，跟住攞去擠咗個100 yen，跟住落去，跟住而家應該攞得翻嘅。100蚊應該有幾嚿㗎？係啦，有一嚿定兩嚿？擺喺度靚唔靚？仲可以再上，係喎。睇呢度排緊隊，排緊等陣先睇入邊睇咩嘅？下底又睇後邊下低嘅，慢慢行上。睇下呢啲嘅景。呢度好似有一個行出邊級嘅，有玻璃出邊後，哇！嗰陣咪仲危險喺出邊啊！有邊個咁行啊？喂，出邊誒有級嘅裝修，哇！啊，夠靚夠靚夠靚！咁上邊有一層，哎呀，真係幾靚喎！你過呢邊你睇有錯字，唔係飲杯茶。有得睇，上高粒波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呢隻咩？係咪 helicopter 啊？係喎 helicopter，幾靚啊！藍天白雲。嗱，呢度夜晚黑放燈，做到個雪杯啊！你睇到你冇荷包？呢度佢哋有巴㗎。係啊，有巴夜晚啊，睇下開 party 好啊 ，roof bar 飲嘢睇景。At the roof of Shibuya Sky。Connor 影咗下低位，今次唔使同人哋爭啊，快啲過嚟。排隊俾個 professional staff 影相。排，呢度個個人咁多，喺嗰邊上邊又係影相。我真係有一個 staff 喺嗰度。呢度就開始唔使講啦 ，helicopter 嘅，好靚，好多人嚟，又係影相。呢度瞓字度影啊！你邊個瞓字嗰個網呢度？講啊！好啦，喺度行樓梯級，因為有少少怕呢個位呢，大概係幾高嘅。跟住我呢，就要去 camera。你有排我後邊定排我前面啊？我喺你後邊。OK。嗱，小心。咁啊落住去，其實都冇怕嘅，扶住個手啫。啊！有怕冇？你梗係唔怕啦，我都唔怕啦依家。嗱，我唔驚咗啦依家，我喺咁高，成日話我畏高喎。嗱，上高望落嚟，呢個地方又幾好嘅，夠高新嘅地方。我畏高啊，行嗰個啦。冇一啲都唔高。落住去。睇住嘅 Tokyo 呢個新嘅景點啊，開咗好耐啊，老婆呢個位。1-2年啩。1-2年啊 ，2 years 都幾好啊。嗱，喺個 locker 免費俾你擠嘢，如果玩住咁多嘢，影到唔爽啦。咁啊落咗嚟啦，落咗嚟，跟住喺度再排隊再影。睇我仔有羨慕先，阿仔又怕唔怕？阿仔？有怕冇啊？冇啊！我行嗰個唔怕啦。阿仔嗰爬嗰隻唔怕。呢個係 Sky Art Gallery。而家買肉㗎。呢個咪買肉，乜都有喎。乜都有嘅，睇入到嚟，人山人海度，呢度不嬲都人山人海，多到間嘢人山人海多到，人又多。呢個咩嚟㗎？
呢包係做 face mask 誒，你買啦買啦，唔理啊，人多到洗面，誒個洗面399啊，唔係我隻牌子咩？你跟住我啦，你個台啊！維他命 C 咩嚟㗎？攞啲咯，唔係一隻好蝕底嘅喎，如果我哋放卡。嗱，咁多 KitKat 食嘢，入邊咁嘅呢隻 strawberry 或者 cheesecake， 新鮮嘅喎，唔係新鮮嘅，但係佢嘅嘢係好食㗎。但係佢減食後邊嗰樣，佢減食喎。呢間嘢大到我都唔知買咩嘢，樓下又食嘢，呢度又化妝嘅，乜都有，仲勁過 department store 啊！department store 都冇咁多嘢賣，呢間嘢我都唔知點賣嘢，大到，唉！你嚟呢間嘢買乜都有啊！幫你講，遊客嘅，你睇下呢個洗面霜，你個洗面霜都咁靚嘅喂！一突呢度連衫都有賣埋啊！你睇下咩衫嚟㗎？呢啲除咗就稅係啦，埋單啦！呢度俾交錢俾嘢嗱，呢度有幾多個 counter 啊？全部 counter 俾錢埋單㗎。